中山首個4.0住宅嚟啦，全屋咧都係帶埋超豪華嘅一個交樓標準，實用率咧係去到100%嘅，首期咧最低20零萬左右咧就可以上會啦。Hello， 大家好，我係 Jolene， 今日咧我哋嚟到中山嘅一個石岐南區、東區3區交匯處嘅一個主城區嘅核心位置咧，同大家介紹翻我哋近排具有爭議嘅呢一個奇關悅來嘅一個4.0住宅啊！咁首先佢呢一個位置咧就已經係打敗晒我哋所有嘅西區、東區嘅樓盤啦。係咁，佢呢一個樓盤咧喺房本上邊嘅一個位置咧係屬於石岐區嘅。咁之前有了解過中山樓盤嘅街坊咧，應該係知道喺我哋石岐咧係屬於一個老城區嚟㗎。咁佢嘅地塊咧係非常之稀缺嘅，係唔會有新地可以去開發新嘅樓盤嚟。咁我哋奇關悅來嘅話咧，佢嘅樓盤佔地係差唔多係90畝左右嘅。咁成個小區咧係分3期去開發嘅，住宅係580套左右嘅，容積率咧亦都係非常之低嘅，1.5嘅一個容積率。其他嘅空間咧全部都係作為我哋一個宋式園林嘅一個寫意嘅社區啦。咁我哋而家咧就跟住呢個鏡頭啦，去睇翻呢一個奇關悅來嘅樓盤係究竟點樣嘅嚇。咁大家咧亦都可以睇到，我哋今日咧亦都係有非常之多嘅同行啦，係嚟到呢一邊學習同埋拍攝嘅。咁大家亦都可以見到我哋呢一個門面咧，亦都係非常之大氣嘅。喺門口咧就種咗一棵價值幾萬蚊嘅一個羅漢松啦，包括我哋前邊咧仲有一棵樹咧係海南嗰邊咧空運過嚟嘅。係啦，咁我哋呢一個樓盤咧，佢就係屬於一個3進式嘅樓盤嘅，你要經過3道關先至可以入到我哋自己嘅單位嚇。係啦，咁呢度咧其實亦都係我哋一個小區嘅主大堂啦。後期我哋都可以喺呢一度入翻去我哋裏邊嘅。嗱，首先經過咗呢一個大堂啦，終於係安靜少少啦。大家可以睇下我哋前邊嘅呢一幅景觀係咪超級靚？呢一個無敵嘅大玻璃，好似一幅畫咁樣呈現喺我哋嘅眼前。咁前邊咧就係我哋嘅2進院同埋3進院啦。咁我哋就喺呢一度行翻過去啦，行入嚟嘅每一步咧，都可以俾到我哋非常之享受嘅一個感覺嘅。咁所以如果係近排有街坊啊想揾啲樓盤品質比較高嘅話咧，而且位置係比較好嘅，就可以過嚟呢一度睇睇。啊，呢一度咧就係我哋一個2進院啦。咁前邊呢一個咧就好似係一個茶畫室嘅一個地方嘅，我哋可以去睇書啦、捉棋啦、飲茶啦。有朋友嘅話咧都可以喺裏邊去作為一個接待嘅，係啦。出邊咧亦都會有翻一個咁樣嘅水池咧，係真係非常之舒適嘅。我哋而家所睇到嘅呢一啲畫面啊，只不過係冰山一角啊，因為我哋係分為3期開發嘅。咁我哋而家呢一度咧係屬於1期嘅，就起咗1、2、3棟樓。咁我哋呢一個位置嘅話咧，交通其實都係4通8達㗎啦。喺對面咧就係我哋嘅南區同埋我哋石岐區嘅一個博愛路嘅十字路口，大型嘅十字路口嚇，就係我哋一個主城區嘅一個分叉路嚟嘅。咁如果我哋要去東區假日廣場 Coco City 利和廣場嘅話咧，揸車大概5分鐘左右就到啦。咁喺我哋隔離嘅話咧，就有翻一個天虹嘅商場嘅。我哋行路過去咧，就可以滿足到呢一個食飯睇戲嘅需求啦。咁同埋咧，就係我哋南區比較出名嘅一個金鐘湖嘅一個公園啦、樹木林公園啦，同埋博愛醫院啊、3甲級嘅醫院嘅話咧，喺我哋呢一個樓盤距離嘅話咧，都係1公里左右唔到嘅，所以配套咧都係相當之成熟嘅。咁我哋住喺呢一度咧，係可以享受到我哋自己當地石岐嘅一個情懷文化啦，亦都可以享受到我哋東區嘅一個金融中心嘅繁華。如果係攰咗嘅話咧，又可以去翻我哋隔離嘅一個南區啦，去享受翻呢一個大自然嘅一個空氣嘅。咁我哋一路行過嚟咧，都可以感受到我哋呢一個宋式園林嘅一個寫意啦，係非常之放鬆嘅，而且係好健康嘅一個感覺啦。而且都見到我哋嘅一個建築係非常之靚嘅，眼前呢一個羅漢松嘅樹啦，都係名貴嘅樹，包括我哋呢一啲木屋嘅艇啊，佢都係喺山西嗰邊運過嚟，然之後我哋工人呢一手一腳用翻呢一啲木頭去砌翻出嚟嘅，唔係話特登去做舊
㗎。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喺呢一個沙盤嘅位置啦，就嗱嗱聲同我哋街坊介紹下我哋大概一個佈局㗎嚇。咁我哋成個小區嘅話咧就係90畝地嘅，咁就分為3期去開發。我哋1期嘅話咧就係我哋紅線呢一邊圍起身嘅話咧就係屬於一個1期嘅住宅同埋我哋嘅跌稅啦，佢係非常之稀缺嘅，跌稅 total 都係得翻16套㗎咋。咁我哋嘅洋樓嘅話咧就係1棟同埋2棟，而家只要再售嘅話咧都係呢2棟嘅。咁我哋睇翻1棟嘅話咧就係03單位，就係我哋106方嘅一個3房2廳2衛啦。01同埋02嘅話咧就係123方嘅4房2衛3個洗手間嘅。咁佢嘅實用率咧係非常之高嘅，2梯3伙，總高咧係32層嘅，樓底咧都係去到正宮3.15米嘅，係啦。咁我哋嘅2棟嘅話咧就係主要再售翻啲148方專梯專戶嘅一個戶型嚟嘅，亦都係一個豪宅嘅標配啦。咁跟住咧睇翻我哋成個小區其他嘅一啲活動嘅設施嘅話咧，中間呢度就係我哋頭先所講嘅一個3進式嘅一個園林社區啦，都見到係非常之靚嘅，同埋我哋嘅樓宇啦都唔會係重疊嘅，全部都係錯開，景觀都係非常之靚嘅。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樓盤自帶嘅一個巴黎式嘅一個大泳池啦。咁而家咧係仲未有做好嘅，就後邊圍咗起身嘅，後邊呢啲咧就會後期再去起翻嘅一啲流動啦。咁我哋呢邊咧就係2期嘅地塊嚟嘅，同埋嗰邊咧就係會有翻我哋3期嘅話咧就起翻自己一個商業體同埋一個商業嘅步行街。所以咧我哋後期如果係住喺呢一邊嘅話咧，係衣食住行樣樣俱全嘅，自己落樓就可以享受到一個咁樣嘅配套啦，都可以話係我哋主城區3區交匯處嘅一個地標嘅樓盤啦，係啦。咁同埋除咗頭先所講呢個巴黎式嘅泳池啦，有翻一個兒童嘅遊樂場所啦。呢個黃色嘅線呢，就係我哋1公里嘅一個熒光跑道嚟嘅，所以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嘅一個配套嚟噶啦。包括除咗呢啲，亦都係會有翻一個老人嘅康體中心啦，有個特登嘅一個板塊俾到我哋嘅，仲有就係其他樓盤做唔到嘅一個我哋寵物去玩嘅一個位置啦。咁就開發商特登做咗喺呢一度，如果係有養寵物嘅街坊嘅話咧，就可以嚟到呢一度，可以識到好多嘅狗仔朋友啊、貓貓朋友啊呢啲咁嘅嘢嘅，係啦。咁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去睇翻我哋一個實體嘅樣板間交付標準究竟係點樣啦。咁我哋而家咧又係沿住我哋呢一個中庭3進式嘅中庭咧，去翻我哋嘅樣板間，大家可以睇到我哋呢一啲木頭啊，真係古董嘢嚟㗎。而且咧整得好靚，都會有翻一個咁樣嘅吊燈喺度咧，即係一啲都唔馬虎咯。包括我哋嘅地磚，你睇下呢個咧，佢即係有個設計喺翻呢一度，有好靚嘅一個感覺啦。咁佢而家嘅價錢嘅話咧，亦都係對外出街㗎啦，均價咧最平係16000左右到18000左右嘅一個區間嚟嘅，都係可以1.5成首期上會嘅。所以咧呢個價格喺呢一個3區交匯處，交通咁便利、4通8達嘅一個位置咧，係唔會話太誇張啦。咁有興趣嘅街坊咧都可以嗱嗱聲過嚟呢一度睇睇嘅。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我哋入戶大堂啦，大家可以睇一睇我哋連大堂啦都係非常之氣派嘅。呢一個大門咧都係質素比較好嘅一個大門啦。然之後入到嚟咧需要着個鞋套先。可以睇到我哋入戶大堂嘅空間咧都係非常之通透嘅嚇。咁我哋咧就坐翻呢一個 lift，呢個 lift 嘅品牌咧就係我哋商業電梯地新旗下最高配嘅一個電梯嚟嘅，都可以睇到係非常之正嘅一個膠標嚟㗎啦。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咗嚟我哋1棟嘅一個示範單位啦。我哋首先嚟睇呢一個咧就係106平方一個3房2廳2衛嘅一個交樓標準嚟嘅，係啦。我哋首先入嚟睇下呢一個交樓標準下。咁入到嚟門口嘅話咧，大家可以見到我哋一個大門嘅膠標嘅話咧，其實都係非常之厚實嘅。佢係一個雙層嘅一個防火門啦，而且係帶埋一個飛利浦嘅一個智能嘅密碼鎖嘅。同埋呢一個智能密碼鎖咧，同我哋平時嗰啲開發商嘅交標咧係有少少嘅唔同㗎。佢係連埋一個呢個監控咧都係有埋嘅。開着一着先，係啦，就
就係咁樣嘅。即係平時如果你喺出邊啊，你叫咗外賣有人送上嚟嘅話咧，你唔知佢係邊個，你可以通過呢一個監控咧係睇到出邊嘅人係邊個嚟嘅。所以呢一個咧其實都係我哋一個非常之高嘅交流標準啦，其他樓盤都冇做到嘅。係啦，咁我哋入嚟之後咧，咁啊喺後邊呢個位置門嘅旁邊咧係會有翻一個噏位嘅，咁都帶翻一個明窗嘅一個設計啦。咁啊鞋櫃你可以參考翻做喺呢一邊，又或者係做翻出邊嘅位置，因為我哋106平方咧喺電梯出嚟咧，其實都係屬於一個獨門獨戶嘅一個位置嚟嘅，所以出邊嘅空間咧可以任你去使用啦。好啦，咁入嚟之後咧，大家見到我哋呢一個咧係3.9米嘅一個大客廳嘅開間咧係非常之舒適嘅，係一個餐客廳一體化啦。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餐廳位置啦，見到其實都係好開闊嘅一個位置嚟㗎，包括埋呢一度咧，Jolin都同我哋嘅街坊講一講，呢個位置咧係屬於一個結構連板，所以咧其實佢係開發商贈送俾我哋嘅一個位置嚟嘅，所以咧大家都見到呢個位真係好大。咁我哋咧都可以充分去利用呢一個位置啦，呢個位置都係唔計錢嘅，你可以好似佢咁樣啦，做翻一個開放式嘅電腦台啊，又或者係飲咖啡嘅一個吧台都係冇問題嘅。咁邊邊咧你亦都係可以做翻餐邊櫃啊咁嘅嘢。咁我哋106平方咧，其實佢係一個飛機嘅戶型嚟嘅。我哋嘅餐客廳咧喺中間，咁兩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休息嘅空間嚟嘅，係啦。咁我哋客廳呢一度對翻出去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露台嘅位置啦。咁而家見到嘅話咧，就係一個封咗窗嘅一個露台嚟嘅。咁我哋嘅家樓標準咧，佢都係用翻一個傳統嘅推拉窗，係啦。咁喺呢一個位置咧，係會有翻一個推拉窗嘅。咁佢開發商點解做一個封窗嘅樣板間俾我哋睇咧？就係想話俾我哋聽，我哋嘅呢度嘅樓盤咧，全部都係可以封窗嘅。咁封完之後咧，你就可以270度去睇翻我哋成個中山主城區嘅一個繁華嘅中山景觀啊，係好舒適嘅，係啦。我哋呢一個位置咧就係屬於中山主城區3區交匯處嘅一個黃金地段嚟嘅，係啦。咁睇翻我哋呢一個客廳嘅位置啦，大家亦都見到係非常之舒適同埋開闊嘅。咁亦都講下我哋呢一個樣板間交付到俾我哋嘅呢一個電視嘅背景牆咧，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係唔需要我哋俾錢，係開發商交俾我哋嘅，係啦。連埋呢一啲插蘇啦，都係已經做好晒㗎，非常之大氣嘅一個電視背景牆啦。咁我哋嘅牆身嘅話咧，佢係用翻白色嘅乳膠漆牆嚟嘅，呢一啲背景板咧就冇嘅，同埋包括後邊呢啲咧，全部都係用翻白色嘅一個乳膠漆牆嚟㗎啦。係啦，然之後我哋再嚟睇翻餐廳對住嘅一個廚房嘅位置，咁呢一個廚房咧，大家可以見到而家咧係一個冇門嘅一個開放式廚房啦。咁交標嘅話咧，佢係會有翻一個趟門嘅，然之後一個一字形嘅廚房啦。咁邊邊呢個位置咧，你可以擺到一個雙門嘅雪櫃嘅，係啦。你亦都係可以參考翻唔做嗰啲有門嘅廚房，即係好似佢咁樣，其實都已經係好 OK 噶啦。咁我哋廚房嘅家樓標準嘅話咧，亦都係相當之高㗎，好似我哋嘅抽油煙機同埋呢一啲灶台嘅話咧，都係一個美的旗下美國嘅一個牌子嚟嘅 Como， 係啦。其實佢嘅一個價錢嘅話咧，都會比較貴嘅。咁呢個抽油煙機嘅話咧，唔係好識開添。我呢度撳翻，然之後咧，佢就彈翻出嚟。你煮嘢食嘅時候咧，佢就會開始抽風噶啦。係啦，呢個咧就係國外用嘅會比較多咯。係啦，咁啊根據翻我哋人群嘅一個需求嘅，包括埋呢一個咧係一個洗碗機嚟嘅。咁佢亦都係一個家樓標準嚟嘅 Como 嘅牌子，係啦，其實都係幾好啊。咁就唔需要我哋自己額外使錢去買啦。咁下邊呢啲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擺碗碟嘅一個櫃啦，係啦，其實都好細緻、好貼心噶啦，真係超正啊！呢度家樓標準。然後呢度咧亦都會帶埋一個插蘇嘅位置啦，咁都係我哋而家比較新穎嘅一個插蘇嘅款式嚟嘅。你可以插落嚟隨意去調控佢個位置，咁就非常之方便啦。係啦，通常我哋Jolin自己屋企啊，都係自己使錢去買嘅。咁呢個咧係一個西門子嘅品牌嚟嘅，係啦，都幾好，有埋燈光嘅。包括呢度咧，亦都會有個燈光喺度。咁我哋嘅櫃啦，都擺到好多嘢。然之後帶埋一個雙水池嘅一個星盤都 OK 嘅。同埋呢一個咧花灑頭，
非常之好，可以自己去調控翻，係啦。咁下邊咧就係我哋去水位啦，咁下邊都可以擺到嘢嘅。然之後咧嚟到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廚房嘅生活露台啦，係啦，亦都係一個屬於正數嘅位置嚟嘅。咁咧你就可以擺洗衣機啦，同埋晾衫。出邊有啲蟲，我哋就閂翻呢個門。係啦，咁如果你驚有塵嘅話咧，你出邊都可以封咗個窗嘅。咁呢一個門咧，你可以拆咗佢，咁就好好地去利用翻啦。好啦，咁接落嚟咧，我哋就嚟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嘅空間啦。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嘅位置嚟嘅，係啦，帶咗套廁嘅。咁首先嚟到我哋嘅一個洗手間啦。咁而家見到嘅呢一個現狀咧，就係屬於佢嘅一個交樓標準嚟嘅。牆身啊、地磚啊，全部都係用翻呢一啲比較大尺寸嘅瓷磚，包括我哋嘅浴霸啦、呢個水池啊、呢啲鏡櫃啊，全部都係做好晒。款式咧都好靚嘅話，入邊仲有一個可以收納到嘅一個盒仔喺裏邊，都幾好嘅。呢個咧就可以調燈光啊，或者係有霧嘅時候可以去下嗰啲霧氣啊。咁我哋嘅鑽石型嘅企缸啦，哇！呢個花灑頭好大啊！而家好少開發商會帶啲咁樣嘅花灑頭啦。然之後呢一個馬桶咧都係用翻一個 TOTO 嘅牌子嚟嘅，都幾好嘅。係啦，咁然後睇翻我哋呢個主人房休息嘅空間啦。咁大家係可以睇一睇我哋交樓標準嚇。膠褲咧係白色嘅乳膠漆牆嚟嘅。咁每一間房咧，佢都係會帶翻呢一個中央冷氣係送到俾你嘅，就唔需要自己去使錢買冷氣啦。係啦，咁啊喺我哋嘅天花都可以睇到，就係我哋一個中央冷氣嘅一個位置嚟嘅。咁咧亦都係用翻呢一個 Como 嘅牌子，咁維修嘅話咧都可以跟翻呢一個品牌，包括我哋嘅天花咧。天花走線呢啲全部都係做好晒嘅，咁我哋嘅窗簾盒咧亦都係做好噶啦。咁而家我哋所見到嘅話咧，就係擺咗一個2米嘅大床，而且大家可以見到我哋係冇飄窗位嘅，就係因為開發商做咗呢一個中央冷氣，咁咧佢就慳咗呢一個空調位，就唔做飄窗啦，所以咧就可以俾我哋充分去利用到呢一個空間，而且望翻出去嘅話咧，都係我哋對面本地開發商之前早期嘅一個樓盤嚟嘅，叫浩逸裕華庭嗰邊咧，真係租賃之前都去睇過二手房嘅一個單位啦，係裏邊真係超正嘅，好似一個歐式嘅巴黎花園小區咁樣。接落嚟我哋嚟睇翻我哋另外嘅2間房，係啦，另外2間房咧。就2個房間嘅，然之後中間會有一個洗手間。咁呢一個洗手間咧，同樣都係同頭先我哋主人房嘅配置咧差唔多一模一樣噶啦，大細都係差唔多，都係非常之夠用嘅，係啦。咁你首先嚟睇翻呢一個客房咧，呢個係比較大嘅一個房間嚟嘅，係啦。咁咧亦都係擺咗一張1.5米床左右啦，都做到3邊嘅落床，包括側邊咧都會有翻一個位置可以俾我哋做到一個衣櫃位嘅。係啦，中央冷氣都係有埋，同埋咧就係睇翻我哋呢一個插蘇嘅位置咧，佢每一間房都會有一個智能嘅呢一個門板咧，去調控翻我哋全屋嘅一個冷氣開關嘅。呢一個咧都係開發商嘅交樓標準嚟㗎，係非常之高卡士。隔離呢一間咧就係兒童房啦，係啦，都好試正嘅。咁啊做咗一個大概1.5米床咧，邊邊都有位置做到衣櫃。咁接落嚟咧同大家講翻就係我哋嘅一個開發商嘅交標智能嘅一個調控咧，就係呢一個位置喺我哋門口入嚟嘅位置咧，有一個主控板，呢一個咧就係調控我哋全屋嘅一個智能家居啦。咁佢可以用手機去充號到佢，又或者喺呢一個面板上邊去操控嘅。咁如果你係要增加一啲你其他嘅智能家電啊，或者係嗰啲掃地機嘅話咧，都可以加翻上去嘅。就齋呢一個智能嘅系統咧，都價值幾萬蚊㗎啦，所以我哋奇關悅內呢一邊嘅交樓標準係非常之高嘅。好啦，咁我哋而家跟住咧就去睇翻隔離嗰隻123平嘅一個4房3衛嘅單位啦。而家我哋嚟睇嘅呢一個咧就係123方咧，佢係做到4房2廳3衛，甚至係5房都得嘅。係啦，咁我哋入嚟之後咧，大家亦都係可以見到我哋呢一個客廳嘅位置咧係非常之闊綽嘅，差唔多去到6.3米左右啦。點解咧？就係因為本身我哋呢一度咧，亦都係會有翻一個結構嘅牆板啦。咁開發商咧就係將佢剝咗之後，做咗一個大嘅橫廳，咁令到我哋嘅客廳咧係非常之
舒適嘅。咁呢一個位置咧，到時如果係收樓嘅話咧，開發商亦都會將佢個位置係咁樣做好晒嘅。咁我哋嘅牆體咧就係做到呢一度白色嘅乳膠漆牆啦，然之後一個鋪好晒啲磚啊，同埋牆體啊，包括呢個位置咧係封好窗交俾我哋嘅，係啦，咁就係我哋一個客廳嘅位置啦。然後我哋再嚟睇翻我哋呢一個露台嘅位置，大家亦都係可以睇到我哋呢個露台咧都非常之大嘅。咁咧同樣都係會有翻一個推拉門嘅膠標嘅。咁啊後期自己去封晒一個窗嘅話咧，都係一樣270度睇到我哋成個中山主城區嘅一個景觀啦，係啦。其實咧你都可以攝影師咧過嚟前邊少少睇下我哋呢個露台幾闊，同我哋平時嘅露台咧其實最闊咧都係去到呢一塊磚嘅，但我哋咧係咁闊，差唔多去到3米左右嘅一個距離啦，係啦，係非常之實用嘅，亦都可以參考翻我哋開發商咧喺側邊咧做咗一個咁樣嘅小梳化啦，一個茶台啦，咁啊俾到我哋可以坐喺呢度飲茶嘅，係啦，咁跟住咧就嚟睇翻我哋客廳嘅一個餐廳位啦。咁就係一個南北對流嘅一個戶型嚟嘅，咁我哋咧亦都可以擺到一個6人位左右嘅一個餐台啦，側邊亦都可以擺到餐邊櫃嘅。如果你係想做翻一個西式嘅一個開放式廚房嘅話咧，亦都可以擺翻一張中島台嘅，同埋跟住前邊對住嘅話咧係會有翻一個細露台嘅。咁我哋咧就可以去擺洗衣機啊，同埋晾衫嘅話咧都係比較唔錯嘅。然後跟住就係我哋一個比較大嘅廚房啦。其實我哋呢一個123平嘅一個實用率咧係非常之高嘅，100%啦。實質我哋用到嘅差唔多係150方左右嘅面積嚟㗎啦。你有冇見過其他樓盤123方做到4房，仲係帶埋3個洗手間嘅？而且我哋呢一個廚房咧都咁大。空間咧係好闊綽嘅，咁同樣都係雙水池啦，有翻一個比較大嘅明窗面啦。呢邊就係我哋煮飯嘅地方啦，一樣嘅交樓標準，有埋一個洗碗機嘅。咁呢個位咧可以過嚟睇下，呢個位咧就係好大嘅一個預留位置咧，可以擺到一個超大嘅雙門嘅雪櫃啦。係啦，今日咧好多人過嚟啦，所以咧眨下眼就變咗咁多人嚇，咁跟住咧，我哋睇翻我哋休息區嘅一個空間啦。咁頭先太多人就稍微中斷咗一下，包括我哋呢一個客廳嘅電視嘅一個背景板咧，亦都係做好晒嘅。呢個咧就係現成嘅，大家都睇得到啦。咁我哋牆身咧同樣都係白色嘅一個乳膠漆牆啦。然之後我哋一個控制面板咧就做晒喺度嘅，包括我哋冷氣嘅一個調控板啦，亦都係做好，每一間房都有嘅。咁我哋首先咧嚟睇呢一個比較大嘅呢一個客房啦。咁咧佢嘅空間就真係非常之大啦，每間房咧係冇飄窗位嘅，所以咧我哋空間係利用到最大化，擺到1.5米床左右啦。呢邊都仲有一個咁大嘅位置，整咗一個細梳化，隔離咧都整到一個衣櫃嘅位置，所以係非常之實用。呢一間房咧，好似我哋平時嗰啲120方嗰啲大3房啊、主人房咁大嘅啊。然之後再嚟睇翻我哋對面呢一間咧，就係一個兒童房嚟㗎啦。咁呢一個兒童房嘅格局咧都幾好嘅，而且大家可以睇到兒童房呢邊咧都帶咗一個洗手間㗎，係一個套房嚟㗎。嗱，鏡櫃啦、洗手盆啦、馬桶啦，做好晒俾你嘅。然後呢邊咧就係一個花灑頭嘅位置，因為呢一個洗手間咧係稍微逼傑啲嘅，因為佢係可以做到大多一個套房俾你。咁呢一個花灑淋浴嘅位置咧，佢就做唔到呢一個浴屏啦，係啦。咁啊，大家應該，我覺得佢嘅咁樣嘅一個實用率咧，係可以原諒佢咁樣嘅一個錯誤嘅。又或者係大家後期如果接受唔到嘅話，可以自己去改造翻咯。咁然之後，我哋呢一個過渡之後咧，就有個公共嘅洗手間啦。呢一個方方正正嘅公共嘅洗手間位置咧，都係夠用嘅。然之後咧，跟住嚟到我哋嘅主人房。咁我哋而家所見到嘅一個樣板間嘅標準咧，呢一個主人房係做咗一個大套房嘅，因為隔離咧仲有一個房間。咁呢一個房間咧，Jolin亦都可以同我哋嘅街坊解釋一下。呢間房咧係一個贈送嘅面積嚟嘅，同樣都係呢一個結構嘅牆體。咁開發商咧交付到俾我哋咧係咁樣鋪好磚啦，封晒窗交付俾我哋嘅，而且大家都可以睇下呢一個空間係非常之大嘅 L 型嘅一個
採光面，咁啊睇住我哋出邊嘅一個城市景觀，齋呢個風窗啊都價值3萬蚊左右啊。係啦，我哋都可以參考翻，如果係做間房咧，都可以做一個衣帽間咧，亦都係 OK 嘅。咁啊做翻一個主人嘅大套房啦。係啦，咁嚟到我哋呢邊咧，就係我哋真正意義上嘅一個主人房嚟嘅。係啦，咁我哋主人房嘅空間咧亦都係好大嘅，大家都可以見到。飄窗位係完全冇嘅，完全係一個開放式嘅位置，可以俾我哋做到一個活動嘅空間嘅，咁亦都係非常之好用嘅。然之後隔離咧就係帶翻一個好大嘅一個套廁啦，大家可以見到嗱，我哋一個馬桶位置啦，呢個鑽石型嘅企缸啦，佢就唔會話好細啦，其實都好大嘅。然之後咧，見唔見到我哋呢個位啊？係完全非常之開闊嘅。就唔會話好逼仄咯，係啦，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奇觀悅來而家123平方嘅4房2廳3個洗手間嘅。如果你係想做5房嘅話咧，亦都係冇問題嘅。咁呢一啲咧就比較適合我哋港澳街坊，如果係想揾一啲地段比較好啊，同埋品質比較唔錯嘅高端樓盤嘅話咧，又或者係早期買嘅單位咧比較細，想係改善下大戶型嘅話咧，咁呢一啲嘅話咧係非常之實用嘅。咁我哋奇觀悅來咧，亦都會有比較大嘅戶型148方啦。但係租賃咧會覺得呢一個123平方嘅性價比係去到非常之高啦。所以點解叫佢係4.0住宅？就係因為佢嘅實用咧去到120%都唔過分㗎啦。同埋我哋而家嘅價錢咧最平係16000蚊左右，去到18000左右嘅一個區間嚟嘅。你好似攞呢一套123平方嘅單位嚟講嘅話咧，總價最平200萬左右，首期咧唔到30萬你就可以上車，一個咁樣嘅主城區地段，而且咧佢係帶埋一個超豪華嘅交樓標準嚟嘅。齋去佢呢一個裝修嘅話咧，租賃覺得係3500蚊左右以上先至可以做得到噶啦。所以咧，其實佢嘅價錢咧係大大慳咗之後，我哋可以享受到一個比較高端嘅品質啦。咁如果係有街坊咧係中意呢一啲地段4.0住宅嘅話咧，可以直接 WhatsApp 翻租賃獲取呢一個詳細嘅資料，又或者係預約一個時間過嚟實地睇樓嘅。好啦，咁街坊如果覺得呢一條影片對你有幫助嘅話咧，可以訂閱翻租賃的頻道，俾個 like 支持一下，我哋會不定時更新啲唔同嘅樓盤資訊俾到大家嘅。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